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小西瓜。今日我會同大家玩一個新遊戲，佢係好似 Roblox 機械方塊。咁我哋入咗去先啦。其實我都玩過一下啦，所以我玩咗好耐咯都其實。咁我今日就同大家玩一個新遊戲，叫做競爭者。入去。咁我先介紹呢個遊戲先啦。佢呢個遊戲就係槍 game 嚟嘅，咁武器呢度咧就可以買好多嘅嘢啦，不過都未買，因為唔夠鎖匙，所以好啦。跟住如果呢個背包嘅話，其實咧呢個背包嘅話，佢就應該可以換皮膚嘅。然之後商店就嚟有乜睇下有乜蝦幣啊，跟住咧設定出嚟嘅，跟住任務就係、你可以喺每日任務度完成啲任務咯，就係咁嘅遊戲咯。跟住你一開始玩嘅時候初級，不過而家太高 level 啦，所以我就要自己玩。好啦，而家打一等先得啦。可以玩。好啦，結束。跟住咧，我買咗一個超 OP 嘅，係就係火箭炮。開始準備。開始，我想嚟揀呢個競技場。嚟，準備。我係 RPG 角色扮演，所以其他嗰啲唔買。Go go go！跟住可以滑啦，呢度可以射啦咁樣。跟住咁哇，贏咗大鋪。係可能100或者50攻擊力咯，就可以換手槍。我就個人唔係幾中意手槍呢啲類型。好多火箭炮，哇！走，小心啲。哎呦！差個兄弟咗喺度啊！死咗啦！嚟，加油！射佢，跟住可以瞄準。我收咗個彈教學俾大家。你死咗啦，唔知，不過唔緊要。加油！嚟，OK，搞掂。佢呢個勝利係5，即係呢個上面有條項係5鋪就可以贏。射佢，搞掂。我就係一鋪佢先有殺，又唔殺嘅我就。嚟，喂，係咪飛去嗰邊？哎呦，好驚啊！
我贏咗啦，咁就贏咗咯。跟住佢個過程動畫好型，俾你睇，show 一次俾你睇。跟住佢跳過離開，我進入去場俾你睇啦。呢度佢再搞有主持嘅出邊㗎，咁樣咯。咁咪我有冇見過嘅？去深圳咯，跟住開始練第三人稱同埋第一人稱。我通常都係用第一人或者第三人稱嘅。呢啲欄杆冇嘅，不過競技中就可以。好啦，教咗啲基本嘢先啦。好啦，嗱，而家開始咧，呢個就係瞄準咯，即係如果咧咁樣你用刀嘅話，就可以瞄準咁樣射咁樣，咁樣。呢個就係跣低，呢個咧，呢個人就係跣低啊，跣低。我叫你跣低啊，唔係要打啊。跟住咧飛上去啦，我想飛上去。然之後咧，佢其實有啲咧可以咁嘅咯，跟住咁樣打啦，跟住發射咯，但係你都知啊，跟住換子彈。跟住但係如果呢個係滑行啊嘛，如果你冇我就踎低咁樣，踎低係好啲嘅都踎低咁樣打。死咗啦！呢啲好渣嘅，跟住呢啲咧就係佢啲保護自己嘅都係。呢個遊戲就係咁玩咯，跟住離開咯，放重心先。不過今集都係教大家點玩，我會分7集嘅。而家今日第一集咯，第一集係教學嚟嘅，跟住第二集就係開始玩我哋。我呢就可能拍10分鐘咯，跟住同你玩多一鋪啦，同埋多一鋪，因為我依家成日呢度可以同人玩，不過睇下有冇人同我玩。但係其實唔係咁樣同我。呢個遊戲就係咁咯，玩嘅5v5，我醒目緊張，所有人都可以免費玩。有人去玩咁樣遊戲。其實遊戲有1v1、1v1，跟住2v2、3v3、4v4咁樣。4v4最多1，咦？3、2、4、6。5v5，哇係！1v1，呢個2v2，呢個3v3，呢個5v5，呢個1v1v1，2v2v2，4v4，3v3咁樣。咁我同你玩多一場啦，可以接你咁樣同人玩，都唔想去玩。玩呢鋪
妹妹嘅一啲，哎呀，因為實死人啦咁。因為同你介紹嗰啲地圖啦，我下一集會介紹啲地圖咯。我死咗啦！跌落街啊！跌落街就會死啊！所以最真咪就係呢個地圖係咁解咯。直接飛咗落街 ，no freaking way！ 直接彈咗落街，直接彈咗落街啊！但係就係咁嘅遊戲。呢個好啲我覺得。喂！真係哪裡？哪裡？你在哪裡？哪裡啦？哪裡？哪裡啦啦啦啦哪裡哪裡啦？哪裡啦哪裡啦？快啲揾！我要快啲揾返你！啦啦啦啦啦啦！跟住啲斷線就係我最愛嘅斷線。哪裡啦？快啲啦！喂，跳落上度。哎呦 ！Oh my god！ 差啲跌到死啦！原來喺下邊。超難玩啊！跟住就係贏啦。不過算啦，呢個我都唔係幾熟。跌落去，睇我揾到佢先。Oh my god！ 好啦，可以贏定啦。跟住上面嗰啲，哇 my god！ 點玩？一見到飛去嗰邊。任何地方冇得過。咁就贏咗啦，但係見唔到佢嘅，跳過，唔想睇你。嘅呢集就係咁啦。好啦，如果鍾意我嘅話咧，就可以訂閱我或者 like 同埋 share 我。好啦，咁我哋今集係教我哋嘅，我哋仲有6集，咁第2集見，拜拜。